大家好，我係飲食公會副理事長張志寬。今日教大家一個塔泡菜炒肉碎，材料有塔泡菜、蟹椒、乾葱、蒜肉、四季豆、梅肉。首先我哋先剁碎咗啲豬肉先，切咗先至剁，咁咧我哋剁嘅時候咧就好剁啲啦。嗱，我哋嗰個肉我哋唔使話剁得太碎嘅嚇，我哋剁好咗啦，跟住我哋就落啲調味料。嗱，我啲雞粉我哋咧落1/4茶匙就得啦，鹽都係1/4茶匙，我啲糖就1/5茶匙，我哋粉咧我哋落2/3茶匙就得啦，跟住就加適量嘅水，咁啊將佢撈勻佢。嗱，你撈勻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擺埋一邊，咁啊再備埋其他嘅材料就得啦。我哋將所有嘅材料都備好晒啦，接住啦，跟住我哋就開始炒啦。好，我哋首先燒熱個鑊，俾啲油入去，先將個肉碎炒咗佢先。俾啲油，我哋炒肉碎嘅時候，我哋將佢整平佢，我哋就係話不停咁樣喐佢嘅，將佢攤薄佢。裝起咗啲肉啦，跟住咧我哋就再炒嗰個豆，再炒一炒呢個四季豆、太椒啦、蒜蓉啦、乾葱啦，我哋爆香佢先。嗱，爆香咗之後咧，跟住我哋就放少少塔泡菜入去。嗱，爆炒咗之後，我哋接住落嚟咧，落埋頭先所炒過嘅肉碎啦、四季豆啦。接住落嚟，我哋咧就落啲調味料，落啲調味料入去，蠔油啦2/1茶匙，味咧亦都係4/1茶匙，我哋糖咧落5/1茶匙得啦，魚露係落1茶匙就得啦。接住落嚟咧，我哋落埋頭先嗰啲塔泡菜入去，跟住咧我哋就落老抽調一調個色。嗱，最後炒好咗啦，我哋就可以上碟。嗱，咁而家咧，如果你喜歡嘅話咧，咁啊可以煎一隻太陽蛋入去嘅，咁啊仲加靚啦。我哋塔泡菜炒肉碎就完成啦。